Hello，大家好啊！嗱，呢條片咧最主要咧就同大家介紹咧平行線同埋垂直線呢兩種咧相當重要嘅概念。嗱，先咧睇睇平行線。嗱，定義咧就係咧，如果兩條直線之間嘅距離永遠都係保持不變嘅時候咧，咁佢哋咧就係平行線啦。咁大家見到咧格裏頭咧下邊有兩個例子嘅，呢兩組直線咧之間嘅距離咧永遠都係唔變嘅。咁所以佢哋係平行線咯。嗱，跟住咧睇睇一啲咧有關平行線咧嘅一啲基本嘅概念。嗱，首先咧平行線係直線啦。嗱，除此之外啦，最少咧要有兩條線啦，先可以咧產生平行線嘅。咁當然三條或以上咧係可以嘅。第三，正方形係有兩組嘅平行線，而長方形咧亦都有兩組平行線。咁啊，第四點嗰度咧都講咗呢一件事啦。嗱，跟住咧，我哋睇睇咧垂直線。嗱，先睇個定義啦。如果兩條直線之間嘅交角係一個直角嘅話咧，咁咧佢哋係一組嘅垂直線。咁下邊咧有兩個嘅例子可以俾大家參考嘅。好啦，跟住咧，我哋睇睇一啲咧有關垂直線嘅一啲咧嘅理論啦。嗱，首先垂直線咧一定係直線啦，同埋啦，同平行線一樣啦，最少有兩條線咧先可以咧產生垂直線嘅。咁當然三條或以上咧都可以啦。嗱，第三點，正方形咧係有四組嘅垂直線。咁大家睇睇咧，我哋嘅插圖啦，同樣長方形咧都有四組嘅垂直線嘅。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咧我哋嘅插圖啦。嗱，跟住咧我哋去一個例子，就係咧同大家示範咧點樣咧去辨識咧平行線同埋垂直線嘅。咁咧我就揀咗個大楷字母 H 嚟做個示範。嗱，先咧睇睇咧平行線啦。嗱，大家見到咧圖上邊咧有一啲橙色嘅橫線啦。嗱，所有橙色嘅橫線咧都係平行線嚟嘅。嗱，除此之外啦，有一啲打直嘅線，黑色嘅線啦。所有黑色嘅線咧，呢啲直線咧都係平行線嚟嘅。嗱，同一個英文字母咧都可以用嚟咧示範咧點樣去揾一啲嘅垂直線嘅。好啦。咁喺呢一個字母裏頭咧，其實有12個嘅直角啦。換句話講咧，係有12組咧嘅垂直線。咁咧顯示咗咧喺粉藍色嘅部分嘅。咁大家可以咧睇一睇啦。多謝大家咧睇我哋咧呢一條嘅片啦。記得訂閱我哋頻道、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分享俾身邊咧所有嘅朋友啦。多謝你哋，下次再見。